就係咯，最啱你嘅。啊，點解最啱我咧？咁都要我講，不老的傳說啊嘛。哦，不老的傳說。你唔知呢個歌叫咩名啊？啊，知，點解唔知啊？你點會知啊？當中啲問我。喂，我考你咋？你知唔知啊？你雪狼湖啊，一開頭啊就係唱呢首歌啊嘛，係咪？首先我想同大家講聲，大家好。首先咧就為咗首歌咧就可以喺95歲咧，其實正式嚟講嚇，因為已經過咗佢嘅94歲生日。咁啊喺95歲仲可以喺紅館開演唱會咧，呢件事咧係令我十分激動嘅非常之佩服亦都係非常之欣賞覺得係我哋做後輩可以學習嘅。另外咧，我想大家俾啲掌聲張家輝先。點解咧？係啊，因為你唱完仲未走啊，我係俾啲俾啲掌聲你咯。因為我咧唔知點解成日都唔走得嘅。咁但係咧佢就走嘅，咁我就話俾佢聽，我話喂，佢唔捨得走嘅。咁跟住佢上台之前，我仲驚。係啊，佢唔捨得走㗎。係咪啊？係啊。唉，是但啦。咩是但啫？我自己真係覺得你好勇敢嘅。係啊，夠膽唱《忘情水》。咁樣唱《忘情水》啊？一陣間咧，真係忘情水可能有啲咁夠膽唱咁樣唱《忘情水》，你知唔知呢個世界有幾多華仔嘅 fans 喺度？係嘛？你知唔知啊？啲華仔啲 fans 頭先中意我唱《忘情水》咧。好 OK 啦，你哋都話得咯，仲用乜講啫？係咪先 OK。好啦，咁你仲有歌要唱嘅喎？唔係，我就唔係㗎，我你次次都唱咩歌啦 ？OK。咩仲咩唔係啊？咁你上嚟做乜嘢啊？佢好串嘴㗎佢。係邊個？係你啊？你啊！我串嘴，我問嘢啫嘛。但係咁你上嚟做咩啊？你可以問得溫柔啲嘅。唔係你想做咩？係啊，點解你想點啊？係啊，可以溫柔啲。學友哥，你上嚟做乜嘢啊？因為你咯。701服務公司。點啊？咁係嗱，冇夾過啦，大家見到啦，我講咗都唔識答係嘛？講多次。公司701服務公司。701服務公司啊！701服務公司喺嗰度啊！係啊，你過去嗰邊啦，嗰邊再過啲，冇錯，701服務公司有咩有一輪咪就傳得阿修哥同阿羅蘭姐好行下嘅。係啊，新咗做理人你講我冇事打電話俾阿修哥嘅時候，我覺得701服務公司有咩我幫到你啊？有咩説話快啲講啊！真係，你唔識講咁咪即係話佢熟咯，仲熟過我咯，係咪先？即係冇錯啦，算啦，唔緊要啦。我都接受嘅。OK，你 OK 啊 ？OK 啦。OK，嚟啦，跟你人哋講嗰樣你又答係咪都謙卑有別先？係咯。係啊，我話晒佢嘅歌嚟啊嘛。佢都冇佢話忘情水，點解咧？佢中意啲水啊，好似水啊！唱啦！我哋翻埋。大家未食飯㗎係嘛？未食飯，快啲！唔好意思啊，嚟，唔好意思，翻嚟坐啦，先。好，開心。OK，好啦，還是覺得你喜歡的朋友請幫忙點讚訂閱。